我個男仔朋友就問我，成日叫女仔獨立咧，唔知你係咪女權嗰啲啦？因為我都係女人，所以我就更加明白喺呢個社會或者體制，女人係承受緊啲咩問題。我細個真係有個階段會覺得點解男女唔可以平等啊咁樣，但係其實已經一早過咗個階段，因為我會認同男女喺生理結構上已經係唔同咯。因為關於陽具嫉妒嘅理論啦，就係弗洛伊德主張嘅。咁佢咧就話女人天生就係自卑焦慮噶啦，因為女人咧比起男仔咧係冇咗一個陽具嘅，所以我哋就會一生就係尋求要揾一個男人同埋要生仔去補償自己冇嘅嘢咁樣。再有一個女派啦，即係女性嚟嘅，咁喺嗰度嗰個年代嚟講，佢都走出嚟反駁阿弗洛伊德，佢就話其實唔係咯，女仔嘅自卑唔係因為生理結構天生嘅，佢就話其實係女仔羨慕男仔喺社會上面嘅金錢啊、地位啊、自由特權等等呢一啲咯。跟住佢再主張咗一個理論，就叫做子宮嫉妒嘅理論去反駁啦。佢就話其實男仔都冇子宮啦，佢哋即係佢哋係唔可以自己去創造生命，所以佢哋自己都會自卑同埋焦慮咯。佢哋一生就係要瘋狂咁樣去追求金錢同地位，去彌補自己呢一個遺憾咁樣。咁我自己做嘢見到唔少人啦，真係亦都會聽到好多男仔會講話，我有錢揾到錢真係唔驚冇女啊咁樣，成日都聽噶啦。咁我覺得係嘅，咁你條件好啲，你一定係更加多選擇嘅，無論男女都係啦。老實講，其實嚟到2026啦，我覺得現今社會女仔確實係平等咗嘅。我覺得喺做嘢上，但係其實令到女仔更加多咗枷鎖咯。即係可能而家我哋要一邊追求財政獨立，跟住一邊又要傳統思想，又要你結婚生仔咁樣。每個人追求嘅嘢真係唔同。即係譬如你今日想做家庭主婦啊，咁你就去追求你嘅幸福啊，唔好因為一啲屋企人嘅壓力啊，或者呢個社會嘅標籤啊，而令到你唔想喺一段唔舒服嘅關係走啫。因為人生真係唔長唔短啊，你一定要去為自己開心同埋幸福咯。見好多女仔都一開始焦慮啊，咁我會好心痛咯。我覺得唔係女權主義咯，我覺得我係和平主義。我想大家都好。而其實男仔佢哋都有焦慮同自卑呢個問題㗎，即係我覺得平等嗰方面可能就係呢度咯。即係大家其實都係會有呢方面嘅壓力㗎啦。更加傳統就覺得佢哋係要有成就啊、成功啊，所以佢哋好多嘢都未必會講出口。佢哋會因為覺得要面啊，所以唔講出口。佢哋承受嘅心理壓力都可能好大嘅。其實最重要係你揾到你人生你想要啲咩咯？你嘅目標係乜嘢？你嘅目標係結婚生仔，咁你就揾一個好愛錫你嘅人去結婚生仔，追求你嘅幸福。如果你係想追求金錢地位，咁你就努力去追求，但係就唔好係因為一啲外來嘅壓力，唔好因為你嘅屋企或者你嘅社會俾你嘅標籤而去追求啲嘢咯。你要令自己開心，同埋你係真係自己想做呢件事而去做努力啊，點解揾錢啊、獨立係咁樣先至可以令到自己喺呢啲生活嗰度有選擇咯。個男仔 friend 講話有錢有地位唔驚冇女仔，咁如果女仔有錢有地位係咪又唔驚冇男仔呢？咁所以就咁。如果你而家有朋友都係因為外來嘅壓力而焦慮或者內耗，就轉發我呢條片俾佢哋睇啦，等大家喺2026年更加了解自己同埋更加清醒。